我頭先好高興咧，聽到有一兩位同學都講話作曲比賽咧，可以利用呢個機會嚟突破自己啊，試下咁樣樣。咁我不如借呢個機會咧，問一問我身邊呢位演奏朋友，係我呢兩年喺即係舞台上經常合作嘅一個朋友嚟嘅。咁我想問阿何老師，你今日點樣去睇你自己呢一首作品，演出呢首作品？因為呢首作品我哋聽落咧，同你哋在座每一位都唔一樣嘅風格。咁我先睇下演奏家佢點樣去睇呢首作品先，好唔好啊？其實我自己攞到呢份譜嗰時咧，我係幾驚喜嘅。咁係好現代咯，即係同我哋，即係我可能我係個個學生咁大嗰陣咧，我哋接觸到嘅會都係比較啲傳統 classical 啊，古典最多浪漫，可以去到二十世紀已經係好極端噶啦。咁佢今次都好大膽去用咗好多唔同嘅和聲啊，同埋演奏技巧嘅，都問過好多意見。咁就因為佢自己係學作曲同埋鋼琴嘅，咁呢一樣嘢同埋呢首作品，我自己其實感同身受嘅，因為佢自己成個作品係講緊疫情嗰陣時咧，嗰段時間澳門居民其實都大家都經歷咗嗰段封城啊嘅階段啦，咁好多都好不安嘅，咁佢其實將好多不安嘅情緒啊，甚至好似我哋嗰時，如果真係瀨咗嘢咧，咁嗰個呼吸唔暢順嗰啲嘢，佢擺咗落去佢前面前奏一段冇調性嘅音樂入邊嘅。咁後面其實更多情感上啊、內心上嘅嘢咧，好似因為我嗰陣時其實嗰段時間我都啱啱畢業翻嚟，咁我哋做音樂都好多 project 係停咗噶嘛，咁好似好多嘢想做，但係力不從心嗰種感覺，其實我係喺翻佢首作品入邊係感受到嘅。